So happy！今日我 Conor 身邊有 Sansa， 好有活力啊！你哋精神係。喂，今次有新歌，有呢個菱角形，冇角嘅形狀係咪即係圓啊？定係點啊？唔一定，係啦，呢個係一個你可以形容為冇，可以形容為無限，係啦，佢都係有角嘅一個哲學嘅討論嚟嘅，我哋係。咁真係有定冇啊？即係自己創造出自己嘅形狀。哦，自己創造出自己形狀。係啦，所以你就送咗呢個 souvenir 俾我。送膠。係啦，呢個係裏邊係一個膠，去捏造自己嘅形狀。係啦。做你喜歡的形狀，係啦，咁就送咗呢個Sansa 牌膠，係冇錯，Sansa牌膠。喂，好啦，喂，做自己嘅形狀，其實想問問菱角形呢件事，翻去基本先，創作嘅時候旋律方面由阿 Peace 講起，其實你寫嗰陣已經係諗住呢個方向啊，定係點㗎？其實寫嗰陣時已經係諗住咁樣㗎啦，跟住因為今日我哋近排都有聽翻個 demo 嘅時候咧，其實個 vocal 比較厭世啲嘅，但係可能佢即係好似即係我唔 care 啊嗰啲感覺，即係咁樣哼個旋律出嚟。但係去到 Sansa 手上咧，就會變做即係我哋平時嘅風格咯，即係搬翻到正氣，嘈啲咯。喂，等 Sansa 平時係嘈嘅咩？我聽上一張專輯唔係嘈嘅喎。你聽我哋訪問嗰陣時唔嘈咩？扮嘅啫你。哦，咦，咁邊個先係你哋嘅真正嘅形狀啊？咁嘈，全部都係，全部都係。全部都係。因為喺唔同狀態下、唔同環境下，你哋會有唔同嘅形狀、唔同嘅面向去見大家。咁其實可能你哋私底下係一個狀態，見人做嘢係另外一個狀態，落差大唔大㗎？我自己好大。係我你邊方面好大？我個頭好大，同埋我完咗，因為我可能平時唱歌啦，跟住教嘢嘅時候又係咁用喉，咁所以其實我唔使做嘢嘅時候咧，我係完全一粒聲都唔出。唔係，我反而好想知究竟，即係平時你上台嗰個狀態我見到，做訪問嗰個狀態我見到，你教小朋友嗰個狀態係點㗎？再 hyper 啲，因為你要係咁攞佢嘅 attention。再 hard 啲 hyper 啲。哦，係。係，因為你要攞佢 attention 啊嘛。哦，咁唔怪你攰咯。係，真係好攰。好，熄機就瞓。熄機就瞓。好，Miu 係一個完全唔同嘅狀態嚟嘅，自己嘅時候係容許自己完全唔講嘢，嗰個可能係最舒服嘅。係。你哋咧？我都好做自己嘅，即係我同佢哋相處嘅時候都係咪都係咁，即係想講咩，有啲咩諗法都，我諗佢哋都幾接納我嘅一啲意見嘅諗法咁，所以其實就算一開頭，譬如呢首歌落 rap 嘅時候，即係我都係話，咦呢個位我都想試下喎，可唔可以？咁所以其實成個環境都係能夠，即係大部分時間都係即係有講嗰句咁樣咯。有嗰句講嗰句，係啊，新仔嚟嘅喎。有危險㗎，有存在危險㗎，係。好危險。所以都係啦，邊講邊學啦。好彩我哋即係練歌嘅時間都多，咁所以就即係錯都係內裡面錯多，咁就出面咁咪知道邊啲位啊要放幾時要收咯。都仲學緊嘅，即係。因為你加入咗呢個Sansa 之後，其實我有啲演出我都見過你嘅狀態啦。嗰個喺台上邊，其實你係好帶到氣氛嘅，甚至你係幫成個團去帶到氣氛添嘅。哦，係啦，嗰個即係你加入之後，我覺得Sansa係啱咗嘅。耶！我哋年青組合嚟㗎嘛。係。啲活動啲 MC 成日介紹我哋年青組合嘅。遲啲咧就我哋面就係喺度獨居人界嘅長青樹啊。OK，永遠20歲係咪？未到18+N，你都 OK。因為Jax 加入之後，我就覺得其實 Sansa 成個氣氛係會有啲唔同咗嘅。但係喂，其實入咗嚟幾個月，係咪已經好習慣呢個團體嘅運作，或者你哋個相處係咪好已經融合到咧？我自己都真係幾舒服嘅，但係問下佢哋啦，咁就要。我就唔係以舒服嚟講都係。唔係咁一齊做嘢，無論係夾時間又好，你話去一啲 task 點樣分去做啊，或者啲聲質點樣夾啊，咁都係即係由先做咗先，跟住有 feedback，
跟住 take feedback， 跟住再 discuss， 再去改咁樣，所以整個過程大部分都係咁樣，咁亦都冇話啲位置棘喎，即係又冇乜呢啲位嘅。喂，但你就有嗰句講嗰句啦。我唔知你之前嘅合作環境係唔係咁嘅，咁但係有呢個衝擊落嚟嘅時候，咦有冇啲係咦原來可以咁做嘢㗎，原來可以咁講嘢㗎，有冇啲咁嘅感覺㗎？你哋有少少嘅，即係有陣時都會，即係我平時就唔係成日都衝出嚟講嘢咁樣啦。咁但係望見阿 Jack 好似成日都可以亂講嘢，但係佢又好冇，又唔覺有咩問題咁樣嘅，跟住就好似好想，其實係咯，可以咁樣做自己嘅，咁樣隨心隨意咁樣就亂講嘢都得嘅咁。OK， 我真係原來阿 King 以前唔講嘢係驚唔敢講嘢，而家就發覺，咦原來亂講嘢係冇後果嘅喎。有㗎，知道會有後果，所以平時就唔會亂講嘢。可能我私底下嗰陣時會亂講多啲。咁而家就開始望住佢就嘗試學下佢咯，睇下互相學習，學好嘢。OK。喂，因為唯一一個 E 人啊嘛，唯一一個外向嘅成員喺度啦。咁其實其他嗰啲，我唔理你哋嗰個百分比有幾多啦。咁起碼都係偏向 I 嗰邊先嘅，偏向中意病埋自己做自己嘢，自己喺度揼嘢，做音樂嘅好明顯係啦嚇。咁突然間多咗個，哇，好 energetic 嘅男仔喺度啊，好多嘢講。咁你哋嗰個狀態會唔會有啲嘈啊？定係咦唔係喎？原來自己栽咗佢入嚟之後，發覺咦原來我都可以輕鬆少少，活潑多少少喎。其實係有啲㗎，你哋。其實我哋喺演出上，我自己覺得個感受係最大嘅，即係可能啲 gesture 啊，即係大家都會放膽去咗啲，係啦，即係同埋平時大家，我覺得交流上都即係我哋都好 fluent 嘅，即係咁，我哋大家有咩都講㗎啦，即係好同唔好都會直接講出嚟。咁當然都有陣時會有落差嘅，有陣時即係我都會攰到俾唔到反應嘅，咁樣覺得大家唔係咁嗰啲就太攰啫。係嗰啲就會 feel 到我個人喺度 stand by 緊，就咁喺度 loading。喂，但係以前 Dennis 係咪都係 I 㗎？你應該都係啦，睇個樣。好成啊！成組都 I 嘅時候嗰陣，我好明白發生而家嗰個變化係咩問題啦。同埋我留意到一樣嘢，因為我諗就算之前Dennis 喺度嘅時候5個 I 咁，但係啲人我諗都會覺得 Marie 係偏向即係 I 嘅同時，亦都有佢 E 嘅地方。我諗可能係工作 E 啦，我哋話 functional E 都唔出奇。係啦。咁我估我喺度嘅時候，可能都有分擔咗少少，即係要扯外力，即係譬如 interaction 嘅部分嘅時候，咁就唔係淨係全部都扯住佢嗰邊嗰啲 energy 咁樣，咁可以分薄少少啊。咁同埋可能喺即係譬如拍 MV 喐動嘅時候，我諗即係我冇嗰個視覺即係前後太多啦，但係至少我見到大家都係 enjoy 玩下，即係揈下個人啊，做下啲傻嘢啊咁樣咯。咁可能而一開頭都唔覺得，我諗你哋講多咗之後，都可能係一個轉變嚟嘅，即係我再 let loose 咗或者再低能咗，我唔知玩嘢咗，係令到大家再點講啊？幼稚咗，但係呢個幼稚係好事嚟㗎嚇。我成日都話請保持幼稚，有翻呢個童真喺度係一件好緊要嘅事。好啦，喂，咁其實菱角形講緊嘅都係做自己嘅形狀，去保持翻自己應該有嘅狀態。估無論嗰個狀態係你外向嘅，你中意玩嘅好，你哋可以中意原來自己收埋自己嘅好，做嘢嘅時候有另外一個面向，呢啲都係你哋自己嚟嘅。要擁抱自己嘅形狀，擁抱自己嘅個性，但係喺呢個社會上面，其實真係要擁抱自己唔容易㗎喎。你哋點樣去保持呢件事呢？好難喎呢個問題。點樣用？我覺得有啲你講先啦，有咁多嘢講。嗱，呢個就係改變啦，我哋即係所有嘢咩都直接講嘅。咪同埋將啲嘢推俾佢咯。係啊，即係好似有好難喎。因以前推唔到俾 Dennis。你講，但係 Dennis 就係pass 佢夠膽講。係啊，我覺得佢啲夠膽講，離曬譜。
做嗰啲紀念特輯可以 pass， 就係 Venus 2023咁樣。我哋可以剪翻出嚟做呢個聲效 pass。係咯，如果係你話擁抱自己唔講即係點咩係自己啦，我覺得呢個都太哲學性。我諗不過如果講喺擁抱嘅過程，係呢個問題係幾哲學？係啊，即係究竟咩係自己？你係可以諗勁耐都係唔知點樣有個答案係啦。不過我諗你嘅專業都應該係嘅，哲學啲嘅問題啦，係啦。不過你話嗰樣，我估兩樣嘢，第一會係有首先好奇心啦。點解即係譬如阿 Cappella 其實一開頭由 cover 到自己寫歌，到寫咩類型嘅歌，其實有好多討論嘅空間，亦都可能有好多外在嘅嘢值得參考嘅。而譬如今次用一個唔同啲嘅風格啦，都係試好奇，如果咁樣試會有啲咩效果咧？咁樣，所以我估喺擁抱嘅同時，首先有一個呢個 open mind 嘅，係啦。第二係我諗應該都有少少界線，或者我哋有啲原則，可能最後都係覺得暫時有一啲嘅框都有自己俾自己嘅框，我諗係嗰個意思咯。譬如 Acapella， 暫時我哋做自己嘅歌咧，都暫時係會用 Acapella 形式啦，例如即係之類呢樣嘢咁樣，係啦，咁樣。好，我聽到一個好官方嘅答案。係咩？係，可能因為佢嘅專業嘅關係，佢引導。佢嘅卡人其實應該係咁噶嘛，佢嘅 mindset 應該係咁噶嘛。即係所以同唔同人傾偈係會得到唔同嘅嘢嘅，的確係，因為大家自己就係有各自嘅形狀出現啦。好啦，阿 Jess 嘅諗法聽咗啦，你哋咧，你哋點樣去保持翻自己想要嗰個狀態咧？我自己即係今日即係喺度諗嘅時候，其實呢首歌唔係淨係講緊現有嘅狀態咯，亦都講緊我未來想成為嘅狀態。我覺得首先要接受，即係除咗你接受你而家係咁嘅樣，你都唔係咁嘅樣咧，即係你個形狀，你都可以諗我想成為啲咩，你可以其實都可以想像自己就係嗰個形狀，然之後你就可以變做嗰樣。因為如果你唔接受，你唔 embrace 嗰樣嘢嘅時候，你係冇辦法即係誠懇地、誠實地變做嗰樣嘢咯。我覺得就有一啲世界好 solid 嘅標準嘅嘢，就一定係要堅守住啦。但係我覺得人係90%嘅嘢都係流動，係即係隨住呢個時代，隨住環境心境，一定冇可能係由出世到而家都係 fix 一個狀態咁樣。咁就係睇下你一路提升自己嗰個適應能力啦。係啊，即係你無論近呢10年，你即係個世界過得太快，由疾病到突然間有 AI， 即係好多嘢係不斷突然間會新爆出嚟。係啊，我覺得唯一不變嘅就係要萬變咯。喂，你講呢樣嘢就係其實你嘅形狀就真係非常流動啦。你係按住出邊嘅環境，將自己塑造一個新嘅形狀去配合佢。收唔到啦，不過。哇！好搶口，好搶口啊！唔係辛苦咧，我都好努力。哇！好搶唔實喎！聽唔到啊！我哋咁樣講多次啊！唔係你練可唔可以講多次啊？可唔可以講多次啊？冇話可以變千變萬化好多唔同形狀。係咪話收唔到啊？不過我哋偏向都係收唔到啊！我意思係我知一個另外一個形狀係將我嘅氣壓向出邊推。係啦，多數都向出推咯。你應該推佢走啊！向個熒幕出邊推走。就係咁咯，我覺得我哋其實而家都算係做緊自己咯，係即係我哋無論係音樂上邊或者我哋自己每一個人嘅事業上面做緊嘅嘢，都算係一個好堅守住我哋本身行呢條路嘅嗰個諗法，咁所以其實都算係一路都堅持住擁抱緊自己一開頭嗰個初衷嘅嗰一樣嘢。好明顯佢好迷失啊！而家係啊，我有啲迷失啊，因為啱啱符就係根據外邊嘅形狀去自己萬變啦。咁但係我自己咁樣諗咧，我就覺得啱啱除咗係話 Jazz 入咗嚟之後，我哋好似變咗咁樣啦。但係自身嚟講，
我覺得我哋自己心態都有變，即係可能初出道嘅時候，所有嘢可能係咪人哋大公司咧會咁樣宣傳嘅，係要做啲乜乜乜乜，使啲乜乜乜錢咁樣，咁我哋就會好想去跟，即係人哋要做啲咩，我哋應該要做啲咩，咁樣首歌先會有人聽嘅咁樣。咁但係近呢幾年我自己就開始，除咗知道啲錢會冇晒之外咧，但係亦都覺得係咪真係一定要做翻大部分人做嘅嘢就咁樣呢？咁樣，咁所以我哋今次呢首歌嘗試，譬如做啲心理測驗，就係因為前幾年好多台灣呢嘅 pages 呢，好多都用啲心理測驗，令到好多人所謂嘅文青 page 嘛。係啊，文青嘅心理測驗，我自己好中意玩。咁所以就其實香港冇喎，咁會唔會都係一個宣傳歌曲嘅方法呢？又或者派膠係咪一個方法呢？咁樣，咁所以就開始覺得係由自己個心出發咯，即係覺得自己中意啲乜嘢，得意嘅乜嘢，就去嘗試影響個世界。咁所以我自己嗰個百變形狀呢，就係向外擴展嘅，即係希望令到人哋都入侵人哋嘅。有向外擴展，你覺得好笑啊？即係你同阿父其實係完全嘅相反嚟。係咪啊？算唔算啊？即係佢係俾外邊嘅世界去塑造佢嘅形狀，佢去配合，但係你係想去改變個世界。佢首先都要俾人影響咗先，佢啲心理測驗都係俾人影響咗先嘅。其實係啊，但我嗰個唔係全流動啊嘛，係有啲堅，即係總之有粒種子係一定係唔喐㗎啦。但係種子以外嘅所有嘢發展嘅嘢係可以無窮無盡嘅變化咯。我諗起嗰啲咧喺磚牆上邊嗰啲根啊。跟住嗰啲哈文尼山嗰啲咧，佢咪就係一棵樹，佢好健康去成。即係所謂嘅生命會找到自己出路。Yes。OK， 好。喂，了解咗呢啲好哲學性嘅問題啊！我哋翻返去音樂啊。喂，今次其實要開你哋一個全新嘅 project，用一首咁有活力嘅旋律歌曲去做你哋嘅頭炮，係咪專登㗎？係嘅，係專登嘅，即係上一碟因為 Peace 話都想俾人聽啲難，即係唔係難聽啲，即係咩啊？你嗰個冇咁易入耳嘅，係啊，冇咁易入耳嘅曲風。唔係佢講緊嗰兩首歌啫，唔係成一碟。係都係嗰兩首啫，係基本上。係因為覺得我哋嗰個療愈嘅形象好深入民心。係。但係同時間亦都有另外一批嘅觀眾咧，係好中意捉賊記嗰種類型嘅歌。咁我哋就同埋喺個 show 裏邊唱完捉賊記就無以為繼。run down 編唔到，因為得一首。冇啦，再唱一次咯，永續咯。係啊，所以就要啲 upbeat 啲啊。我見到阿 Jess 好大個問號喺個頭度，咩事啊？我有首歌我中意嘅，其實係，咪即我就係話，因為只係得1000一首咁樣嘅作品，唱完之後點啊個 show 點樣行落去啊？冇噶咯，所以就冇，我所以就瞓着咗。所以專登要做翻一啲咁樣類型嘅作品去做你嘅頭炮。係，其實我哋個 group 咧係大比數嘅人係中意啲 groovy 嘅嘢嘅，係即係啊比較多 proportion 係啊，咁大家可以估下係邊啲啊？係咪4:1啊？都可能算唔算4:1咧？有唔係即係可以接受都有慢歌，但係我哋快歌就會好似即刻就嚟。咁點解一路以嚟唔係咁嘅？唔知但係過往可能人哋對 Sansa 嗰個睇法係點樣，所以我哋就順咗。咦？呢個諗法又唔同喎。都唔係嘅。究竟係人哋睇你係點樣，定係你做啲咩出嚟俾人睇，所以覺得你係點樣啊？又好哲學啦。唔係，我覺得都同埋我哋隨住時間，我哋又唔同咗咯。即係我哋個人可能係咯，即係經歷嘅嘢又唔同咗，或者而家就算想講一啲好深嘅嘢，你都唔想一本正經咁講。啊係，呢首歌都唔淺嘅，因為呢個題材都唔淺嘅，裏邊要轉嘅哲學性問題，我諗係可以傾3日3夜都傾唔完嘅。所以頭先訪問當中嘅呢啲嘢係有少少考起你哋嘅，我都明嘅。係嘅。喂，咁阿父你去填詞嘅時候係已經諗咗菱角形呢件事，就係講緊大家點樣去擁抱自己嘅形狀。呢一個方向其實係點樣出現㗎？阿 Peace 講嘅，佢想寫呢隻歌嘅時候就係講緊咩話？多謝你嘅發言。唔係佢就係話想
想話咩？大家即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形狀，係啊。佢主要係呢句。我覺得係可以接受自己成為唔同嘅形狀咯。係啦，擁護自己嗰啲嘢啦。咁跟住咧，我就跟住就譬如我自己發揮嘅，我就覺得咁人類呢個物種即係叫一個物種啦。咁但係每個地方、每個國家、每個膚色都有，每一個人都係好獨立嘅個體嚟嘅。係因為你有少少唔同咗，你已經係一個全新嘅生物咁樣噶嘛。咁我就將有啲歌詞入邊又擺好多，譬如任何男女老幼、高矮肥瘦、性別樣貌。跟住興趣取向，所有嘢擺晒落去，然之後令到嗰個成隻歌係好豐富嘅，就係每個人都有你想自己成為嘅樣咁樣嘅。我就覺得大家都好好啊，即係就好似我哋 Sansa 咁樣，都已經有5個唔同嘅樣出嚟。點解笑嘅？如果係一樣都幾好笑咯，一樣都好笑啦。咁但係已經我哋一個團隊，即係已經有5個好鮮明嘅性格咁樣，即係喺放大嚟講，成個社會、成個地球都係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就變咗佢，雖然佢個 demo 係好厭世，但係我將嗰啲歌詞扭完之後變咗好正能量，我覺得係啊，就講一啲雖然係老生常談嘅嘢，但係用我哋呢個得意嘅、有趣嘅聲音去演繹出嚟，又話俾你知。另一個角度去點樣思考咯？我開始有啲懷疑阿父究竟係咪真係 I？ 點解咁講？你好唔似 I 啊而家？因為我啲社會化咗啦，係啊，我啲浸咗咁多年。哦，老油條啦係嘛？老油條啦，真係。喂，好啦，咁而家你哋上 Sansa 其實有個唔同啲嘅面向啦，比起以前可能以前會係一啲比較抒情啲嘅，可能會比較療癒系嘅嘢又有。講道理嘅又有，今年揾一個咁有活力嘅章節去打開你哋嘅頭炮啦。跟住落嚟，你哋做歌嘅方向啊，係會繼續行呢類型啊，定係想點呢？我覺得依然係包羅萬有嘅，但係輕快嘅曲目咧，應該係的而且確會多啲嘅。呢一隻碟啦，即係嚟緊我哋想做嘅呢一隻專輯。同時間其實我自己有個目標嘅，我係想每一首歌入 intro 已經俾人記得嘅。係啊，所以係希望可以做到咯。而家先講嘅，第一次聽喎。但呢個係一個宏願嚟嘅喎，係啊，都真係宏願嚟嘅喎。因為好多時大家記得嘅嘢就係記得個 chorus 嘅啫嘛，你要入歌嗰下已經記得係 Sansa 係啲咩歌，唔容易喎，真係。想一入就已經 set 到個 tone 或者個 mood，你已經 feel 到。Sansa 歌仔，Sansa on the beat。係啦，即係人哋就街坊話，我俾1秒你前奏，你要即刻聽下咩歌咁樣。都唔係，我哋今次係冬啊。OK， 好啦，即係跟住落嚟 Sansa 其實係會想有唔同嘅面向、唔同嘅方向做多啲嘅，但係呢啲活潑啲嘅曲風係想 explore 多啲、試多啲，始終之前真係少嘅。要將呢一個能量放上個舞台上邊，係咪一個 challenge 咧？要喐啦！係啊，因為唔夠氣。但係 Lady Gaga 都得，我哋都得啦。哇！咁啊多得滯呢個事。人哋 Lady Gaga 就真係 Lady Gaga。唔係，但係 Lady Gaga 即係咯，佢講完之後唔係佢仲資深啲啊嘛，即係佢。係啊，佢而家仲出嚟跳唱咁好犀利啊！我哋應該向佢學習。我哋有 Lady Peace Exit。收歌都得啦。OK。我以為你話邊個收歌添要？收咩歌我哋自己寫喎。好啦，可以失控啦。咁我哋傾到呢度啦。下次再睇過，再傾偈啊！喂，係主持專業。